你掌管我願意在你愛中，願一生居於主裏，全是主的恩典。我每天等你，來等你降臨。看到你願意捉緊你，我願意在你愛中，能緊緊相擁，抱着愛讓你觸摸。我每天等你，來讓你掌管。Lord, I give my life， 付出一切甘願獻上給你，我永屬你主。誰人可給我恩惠，就像我主，愛慕你寶貴耶穌。Lord, I give my life， 心交託於你手，我願意。誰人可給我恩惠，就像主基督賜下，迷途間找到了前路。看到你掌管我，我願意在你愛中，願一生居於主裏，全是主的恩典。我每天等你，來等你降臨。看到你已捉緊你，我願意在你愛中，能緊緊相擁，抱着愛讓你觸摸。我每天等你，來讓你掌管。Lord, I give my life， 將一切甘願獻上給你，我永屬你主。誰人可給我恩惠，就像我主，愛慕你寶貴耶穌。Lord, I give my life， 全心交託於你手，我願意。誰人可給我恩惠，就像主基督賜下，迷途間找到了前路。我一生得你，屬屬你。我一生得你，屬屬你。甘願獻給你，我永屬你主。誰人可給我恩惠，就像我主，愛慕你寶貴耶穌。Lord, I give my life， 全心交託於你手，我願意。誰人可給我恩惠，就像主基督賜下，迷途間找到了前路。
找到了前路。真㗎，信耶穌咁耐會迷路嘅，有時都會信下，所以一定揾翻啱條路咯。OK， 呢隻歌終於進入到我自己寫㗎啦，多謝俾面。其實我覺得好感謝主嘅，即係其實我作歌嘅經歷咧，就應該係從幾時開始咧？又講翻我傳道人啦。我傳道人咧，以前喺牧會之前咧係帶敬拜嘅。有一次咧，佢好無聊，即係喺 office 度咧，即係寫歌，其實都唔知為咩而寫，總之寫歌啦。咁啊，總之突然間無聊攞支吉他就寫，佢都傻傻地個零鐘到啦，就寫一首歌出嚟。跟住我心諗唔係嘛，寫首歌咁容易？咁我跟住就開始咗我寫歌嘅生涯，因為我覺得寫歌係幾容易嘅，真係，即係原來咁簡單嘅。咁當然啦，寫嘅過程裏面都有啲即係頭嗰兩首啦，都有少少唔係咁寫得咁好嘅，不過都唔緊要，都總有機會俾我唱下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帶嚟咧就係我第3隻咧寫嘅歌，不過國語歌嚟嘅。咁啊，因為當時寫詞唔叻啊嘛，咁國語仲要呃落去啊嘛，即係你知咩字都呃到落去啊！你知廣東話好難㗎啦，咁所以當時第3隻歌為咗更快攞到呢個滿足感同埋更快，因為我入咗隊 band， 咁我可以喺隊 band 度練下，即係當練下歌咁樣，即係你知啊，你明白啦，初信主嘅時候個心態梗係夾 band 啊，練下歌啊，玩下咁樣，敬拜神都要嘅，不過咧就可能冇咁重要啦。不過寫呢歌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心態就係我當時咧，其實我開始愛上咗，其實我自己都愛上咗祈禱嘅敬拜嘅。其實即係我覺得每次翻崇拜嘅時候，我覺得哇好 high 嘅喎，即係我哋教會都 high 地嘅喎，成班人都即係好激喎。其實我以前細嗰陣翻教會嘅彈琴嘅啫嘛，即係其實 OK 嘅，我嗰啲我都好享受嘅。但係我發覺當我以前經歷過一啲彈琴嘅教會，即係可能幾間，即係兩三間都係，即係嗰啲好幼兒同主日學嗰啲時候。你突然間去咗一間會夾 band 嘅教會嘅時候，你會突然間隻眼豎起，哇！點解咁犀利嘅？我就會黐咗線。當時我自己都喜歡敬拜，所以呢隻歌同我自己嗰個敬拜嘅心情。